承載住幾代人嘅情感同埋記憶。蔣文端作為深受公眾愛戴嘅粵劇表演藝術家，佢以端莊典雅嘅舞台風範、細膩入微嘅表演功力，塑造咗一個又一個感人至深嘅藝術形象。對舞台幾十年如一日嘅痴心與真誠，係佢對藝術執着嘅追求，更係一份對粵劇傳承守護嘅初心。呢本畫傳嘅背後，究竟有住點樣嘅創作故事？作者又係通過佢向大家傳遞咗點樣嘅藝術理念呢？接落嚟就讓我哋用最熱烈嘅掌聲，有請中國戲劇梅花獎獲得者、著名粵劇表演藝術家蔣文端老師上台同我哋分享啦！請坐。娟姐好，咁我咧就想問下啦，呢本書咧可以話係記錄咗你人生嘅自傳啦，亦都係一道帶我哋大觀眾朋友走進粵劇嘅美學世界嘅大門。咁咧我哋咧今日咧有幾個問題咧，好想同你，好想你同我哋一齊分享下嘅。咁喺呢本書當中啦，涵蓋咗你24部嘅經典作品。咁聽講咧喺編輯呢個書嘅過程中啦，你嘅媽媽，我哋叫蔣媽媽咧，甚至係將壓箱底嘅一啲舊剪報啦、舊相片啦，都拎咗出嚟，奉獻咗出嚟嘅。咁喺呢一啲收錄喺裏邊嘅老相片、老資料當中咧，邊一個咧令你重溫令你難忘嘅咧？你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？好嘅，好，首先咧係好多謝大家嚟我呢個分享會啦。咁呢本書咧，其實當初劇院話要做一本書嘅時候，我就諗我到底有幾多資料可以拎出嚟咧？咁因為如果講到話我同粵劇嘅緣分，咁可能要講到我就細個小朋友嘅時候，因為父母都係我哋粵劇院嘅員工啦，咁都係老員工啊嚇，咁我都叫做係第3代啦。咁而當時揾資料咧，確確實實係有啲困難，因為亦都搬家，亦都搬幾次，咁資料又會流失啦。仲有當時即使有嘅相片啊，可能當時嘅技術肯定冇而家咁好，咁所以即使我揾到出嚟咧，可能做落本書度都會好蒙啊，睇唔清啊咁樣。咁但係當我係攞緊呢啲資料時係有好多好多回憶，好難忘。咁如果你而家問到我咧，就我記得我同阿丁院長做嘅嗰個《紅梅記》嚇，《紅梅記》我記得有一年我哋係應該係90年代尾啊，我哋去美國演出。去美國演出嘅時候咧，我哋做完 New York， 咁啊去華盛頓係就下一站啦咁。咁但係啱啱當時咧係有台灣當時係有個大地震，咁我哋華人啦，好多華人社佢哋嗰啲組織咧都話不如我哋可唔可以加演咧，然後就嚟籌款係同台灣籌款嘅咁所以我哋就去完下一站，再翻轉頭去紐約做。咁我記得嗰次演出係真係好難忘，因為當時係一票難求，係大家都好踴躍，真係為咗自己嘅同胞係去捐獻一啲善款嘅咁而且咧當時因為場地啦，咁你臨急臨忙話要演出嚟，成個場地就好難揾嘅，揾到一間係舊戲院，嗰間戲院咧基本上係連化妝間都冇嘅。咁我記得當時我哋化妝係喺邊度？係喺洗手間。洗手間咧，將個馬桶個蓋冚低落嚟，就可以當係一個化妝台啦咁樣嘅，係咁好艱難㗎，真係嗰時唔好以為話美國就一定好先進，係非常落後嘅對比起我哋嚟講。咁喺嗰個時候演出啦，咁我哋係因為係加演啦，所以嘅時間就會控制得好緊要，咁亦都有啲儀式啊咁樣。咁當時嘅演出，我覺得大家都係
非常之落力，咁而且因為我哋係出國演咧，就唔似喺內地演就可以咁多人員咧，又搞好多人嘅，所以就一個人要做好多份工作咁。咁我覺得呢、個我睇翻我哋自己張相啊，我覺得係好嘅一個回憶咯。係啊，即係而家講出嚟咧，就好似好好笑啊，好咩咁？其實當時係一個即係都幾艱苦嘅喎。比我哋攞香要艱苦，係啊，即係要坐住，即係話坐住個馬桶咁樣當化妝凳。係冇化妝台冇化妝凳嘅嚇。咁我相信咧，嚟得嚟現場嘅朋友咧，都非常之了解我哋端姐嘅。咁我又想問下咧，你哋知唔知端姐奪梅係邊個戲咧？新修公園。冇錯啦，嗱，所以咧嗱，呢個問題咧又關於呢個《三央風雲》咧。當時你因為呢個戲奪梅，咁當時紅線女大師咧。喺你排演呢個戲嘅時候咧，都俾咗好多嘅支持。咁我知道咧，佢喺裏邊，佢曾經講咗一句，佢話就算唔唱紅腔，亦能演好流琴。咁呢句話咧係點樣幫你去塑造出一個屬於蔣文端嘅流琴咧？請同大家一齊分享下。係啊，其實當時接呢個戲做咧係好大壓力啦，因為係洪老師嘅經典名作。咁我自己本身又唔係唱紅腔，我冇咁好嘅條件去唱紅腔，所以當時係真係自己又會好大壓力，亦都好多人都會質疑，即係話蔣文端你唔係唱紅腔，你點去演洪老師嘅戲啊咁？咁其實洪老師咁同我講嘅話，我係俾到個好大嘅鼓勵，亦都係好包容，所以當時好感動，亦都係增加到好大嘅信心啦。咁你話點樣去演繹咧？我覺得即係我自己，因為冇辦法睇到洪老師佢嘅視頻啦，因為當時係話冇視頻，係只有音頻。咁我係主要都係聽音頻啦。咁其實喺聽音頻嘅過程中，會嗰個畫面感非常之強。因為洪老師包括埋整個戲嘅前輩嚇，羅錦超老師羅家寶老師佢哋係個人物，主要係人物嘅語調情感係好感動人嘅。所以我喺度聽嘅時候，我就喺度諗，當然我冇咁靚嘅聲音係咪？人都係唱唔到紅腔，但我覺得慢慢去領略啦，領略洪老師佢嘅語調啦，佢台詞同埋曲詞裏邊嘅內在嘅意思，佢內在嘅感情。咁我從邊度開始？我點樣去吸咧？係咪？我唔係去吸舞，你點樣吸舞都係模仿。咁我喺度聽嘅時候就自己喺度諗，其實聽下，你會發覺洪老師佢每一句台詞，佢嘅處理係好精準、好到位。譬如講到話譬如口白咁計啦，好似書房咁樣，佢講到話，原來你一直咁跟住佢嚟嘅，佢一直之下就即係，仲有一種深層嘅意思就係、你萬選之係一直喺度觀察住柳琴，呢個係懷疑對象，所以佢呢個佢係將呢個一直係拉到長啲，係俾觀眾更多嘅個想像，領略佢係仲要有另外一層意思嚇。咁佢好多呢啲口白，佢都會嗰個串度節奏力度包括埋佢嘅音調，佢係特別處理過嘅，所以你聽出嚟好立體。咁即係我自己嘅表演咧，我就係覺得我能夠吸收幾多得幾多啦，咁講係咪？咁再加上自己身條件係天賦俾你係點就點係嘛？咁我覺得又你好難去好刻意去做一啲唔適合自己嘅，所以我都係抱住一個係首先係要領略前輩佢點樣去演繹啦，再加上就係自己希望能夠係更自然咁去表演出嚟，我覺得可能咁樣會有自己特色咯。記得點讚關注我啦，麼麼噠！